咁而家我哋繼續講咧，就係system 入邊啲設定啦。setting 頭先講咗啦，之前講咗啦。咁而家睇翻 user 啦，user 入邊咧就係其實可以分開你有不同嘅員工啊或者 partner 咧管理個網站，不同嘅權限。首先我哋有個 group 先啦，咁 set 咗個 group 之後咧，佢可以好多 permission 啦，邊啲可以淨係檢視啊，邊啲修改啦咁樣，係啦，都好詳細。邊啲可以做目錄嘅，邊啲可以做 product 嘅，咁亦都會好細分。即係有啲人淨係管理嗰個商店係冇問題嘅，但係咧 user 嗰度咧 customer 嗰度咧就唔需要佢哋理到嘅，咁樣喺呢度分翻啦，可以有啲睇 report 啦咁樣啦。即係分翻個權限啊，不同嘅人做翻啲不同嘅嘢，譬如話即係頭先講嘅customer 唔需要嗰個另外一個 staff 你嘅，咁咪 cancel 咗佢咯，咁樣咁就 permission 佢個權限就去唔到噶啦，咁樣跟住就 set 翻嗰個帳號啦，係啦，有個帳號啦，有個姓名啦，姓名咁樣啦，然後 email 咁樣啦，然後 set 翻密碼咧。咁咧，咁新嗰個新嗰個 user 咧就個 staff 咧就可以跟住你嘅權限 set 咧嚟控制個網站啦。咁 API 接口都係 for 翻 technical 嗰啲同事或者我哋技術人員咧去睇翻啦。咁另外啦就係本地化啦。本地化有好多啦，有商店個 location 啦，咁我哋冇理佢住啦。咁當然啦，我哋可以睇翻香港啦，即係寫翻啲地址啊、經緯度嗰啲啦，咁樣。咁另外啦，就係 language 咧就語言嗰度管理咧就唔係就咁 set 嘅，要係有個 plugin 下載嘅，即係語言管理嗰度啊，咁樣。咁所以咧，之前你會見到我之前咧已經 install 咗一個呢個中文落去噶啦，咁樣而家先見到中文嘅啫，咁所以係啦。咁如果安裝咗語言之後，通常咧佢會話俾你聽點 set 嘅，咁樣有啲代碼，通常呢啲就會跟翻佢個文件咧教你點做就點 set 啦。咁另外可以 set 嘅就係貨幣啦，咁樣。咁其實咧佢都係一啲曲嚟嘅啫嘛，名嚟啫嘛。咁樣然後個符號啦，喺右邊定喺左邊啦？右邊定左邊啦？咁係幾多小數位啦？個匯率咧，如果呢度 set 咗1嘅，其他就跟住佢噶啦咁樣。因為咧佢會有個定時咧係會 update 翻嘅。你會見到其他呢啲其實都唔係自己除嘅，都係個 system 咧譬如我唔記得咗係應該係一個非牟利機構咧睇住我哋有個軟件咧睇住個匯率嘅咁樣。當然未必未必同香港嘅 exactly 一模一樣，應該係差唔多嘅。咁另外啦，另外有嗰啲叫儲存狀態啦、存庫狀態，其實呢啲係一啲文字嚟嘅啫。咁譬如話如果係冇貨係2-3日啦，定係點咧？即係喺 out of slot 咪有得揀咯，即係揀係咪真係 out of slot 啊？係咪2-3日啊？係咪 in slot 咁樣咯？嗱，我哋睇翻一個產品啦，咁你會見到頭先嗰啲存貨 status，你要睇翻係2-3日啦 ，in slot out of slot 咁樣啦。咁，所以喺翻呢度 set 嘅之前都係你可以改都得嘅。
嗱，係啦，可以改嘅，你可以增加，可以減少都得嘅。咁 order status 嗰個亦都係啦。頭先我哋不嬲都見到好多係做 cancel 啊、complete 嗰啲，其實都喺呢度設定嘅，你即係可以增加改都得嘅。咁預設咗就 pending 啦，個open card 個預設就係。咁退貨又係啦，退貨都係有啲文字 set 翻嘅，退貨好多啦，處理方法啦。咁你話我唔係好中意呢啲處理方法喎，我呢啲文字我唔好中意咧，你就改咗佢都得嘅。中英文繁簡體，有咩語言你改咩語言都得嘅。呢啲原因係俾翻個客揀啦，係嘛？俾翻個客揀咁樣。咁你話我哋有啲產品未必係同一個咁嘅名目嘅，咁你咪改咗佢咯，就唔係好難改啦。咁樣就咁 set 完呢個咧，就我哋睇翻國家啦。咁通常咧 preset 咗即係最熱門嗰啲世界已經有晒喺度噶啦，咁就應該就唔需要再加減嘅。咁另外啦，每一個地方入邊有好多 zone 嘅，咁譬如話好似香港咁，有九龍觀塘啊、銅鑼灣啊、旺角咁樣、油尖旺咁樣咧，咁就喺呢度 set 啦，就喺呢度 set，你見到啦。咁你如果要新加嘅，又加落去。通常其實佢基本上應該齊咗嘅都係。咁呢個愛嚟做乜嘢咧？啲 location 咧，啲行政區域啦，或者叫松咧，其實就愛嚟喺下一個叫做shipping 嗰啲松咧，就有個叫做咩地理個區域啊管理啊。咁樣你都見到頭先，如果喺測試即係示範買嘢嗰陣時咧，都有個區域個松叫 shipping 啦。咁咧其實咧就 for shipping 用嘅。Let's say 譬如呢個 UK shipping 啦，揀咗之後柯地區啦，咁樣所有地區域啦，咁啊方便計去到 UK 就方便計翻個 shipping 個價錢咯，咁樣。你 Let's say 喺香港新增翻香港啊，咁你即係見到晒最主要嘅區域喺晒度㗎啦。當然啦，如果係冇嘅話，可以喺頭先嗰個松度加翻都得。譬如話所有區域嘅咁樣，咁啊新增一個松咯。佢因為要三個 digit 嘅，通常咧我又會有個 space 啦。係啦，咁 Hong Kong 嗰個松咧就建立咗啦，個 geo 松啊，即係 shipping 個松咯。咁稅率嗰度咧，首先我哋係 set 咗一個，有啲國家咧就要有打個稅啦，香港就唔使啦。你都要 set 係啦，打翻個稅咯。通常有個譬如話呢個 VAT 20%，真係一個稅率20啦。咁亦係計翻百分比定固定金額都得嘅。咁當然啦，佢仲有喎。如果點解而家寫 default，可能有啲 customer 會覺得，我哋有啲用戶覺得，喂，有啲譬如話 VIP 嘅唔需要俾稅啦，咁我哋自己搞埋啦，即係免稅嘅，咁你唔需要揀個 customer group 咯，咁樣就咁，然後再揀個稅率啊，咁樣啦，係啦。咁然後之後咧，先會喺翻呢個卡士啦，邊啲啦，係邊啲情況下係需要呢個稅率啦，咁亦都會呢度寫翻，然後揀翻頭先設定嘅稅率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卡士啦，即係先 set 一個稅率先，然後再
再跟住係 set 埋個稅種嘅，呢個自己作嘅，你哋自己作嘅，係啦。長度單位啦，呢啲應該就唔需要轉噶 ，cm 啊、寸啊、mm 咁樣啦。重量都係啦，重量都係最大路啦，呢啲都係。咁跟住就係 maintenance 啦，最後 maintenance 嗰度咧，其實佢有個 backup 嘅，backup 翻嗰啲 database 啊，咁匯出晒之後咧，你可以上載翻 resource 啦，呢個要小心啲嘅，呢個都要。咁通常我自己就會喺翻真係 MySQL database 做嘅，有少少 technical 啦，係嘛？有少少 technical。你譬如話你揀漏咗，可能 backup 上你 resource 翻還原翻嗰陣時，咦可能有啲問題。呢個冇用，冇乜點用啦。咁呢個 log 都係俾翻 technical 睇啦，係啦。咁咧設定嗰度咧就大致差唔多啦。